哇！今日咧，我哋會一齊去開呢個忍者飛船。見到台面已經放晒忍者飛船喺度啦。今次忍者飛船裏邊咧有4隻雷系嘅 Pokemon。鋼哇！送玩哇 ！OK， 三木長青道館。好啦，唔係，好齊啊2。歡迎翻嚟三木道館啊！真係好耐冇見啦！我哋又嚟到有卡同開嘅影片啊！今日咧，我哋會一齊去開呢個忍者飛船。見到台面已經放晒忍者飛船喺度啦。但係今日咧係適逢道館2週年。今集嘅遊戲玩法，每個回合三木會喺 M4系列裏邊揀一啲特定嘅卡牌，只要管有開中呢啲嘅卡牌，三木就會即刻送1包卡俾佢。耶！刺唔刺激先？刺激啊！好唔好玩先？好玩嘅哇！好啊 ，OK， 非常好。咁大家明咧，咁就我哋而家準備開卡啦。嗱，大家未訂閱三木道館咧，快訂閱三木道館，撳埋 like 呢段影片，我哋事不宜遲，開卡 ，Let's go！ 我哋打響頭炮，簡簡單單。我哋第一張要開到嘅卡就係呢一隻。咩㗎？呱呱普蛙成條進化鏈，引蛙嘅進化鏈。冇嘅，沒有。冇。多謝第一包 ，OK， 第一包恭喜晒。第二包係佢咩嚟㗎？好東西。叉字福進化鏈。冇啊，但係我有呱呱普蛙，喂，恭喜叉字福，恭喜你！直接係沙字福點會好啊？好，第三包就咁樣啦，簡簡單單。大家準備大渣準備好未？好，能量特殊能量。今次到我有光光冇啊？沒有，冇啊！哎呀 ，OK， 有個網，我先贏一個回合啊。OK， 下一包大針風進化鏈。哇！咁癲！你開咗幾多盒啊？你 total 開咗幾盒啊？前後？第一盒啫嘛。你第一盒啫咩？第一盒咋？你知唔知我已經開咗日版100包，都未開到人話。我哋有冇大針風啊？啱啱冇喎。大針風，大家已經唔記得大針風啦。大家俾多隻油花。第5包我哋簡單啲，嚟呢個代歐奇希斯。代歐奇希斯喺 M4忍者飛船裏邊用4個形態出現。普通形態、攻擊形態、防禦形態同埋速度形態。而家永遠係之後嗰啲會出現翻。係咯，石後邊喎冇喎。我覺得我哋嘅 hit 數太少啦，我哋連續3包計。我開呢個日版嘅時候，佢攻擊咗我好多次。肯泰羅一張，肯泰羅就肯泰羅啫。喂，正有呢隻可以玩下毒嘅。佢攻擊咗我太多次呢隻肯泰羅。冇咯，冇咯。咦？冇喎，真係冇喎。冇啊！3包都冇啊！冇喎。喂，今次呢一關我哋大派福利，物品卡。物品卡。我未開過嘅。物品卡。一張紅牌都未見過。多方冇得選。有變化之書。正，變化之書。變化之書。哇！啱啱好真係紅牌一張。紅牌。咩啊？今彈 M4收錄咗3張嘅物品卡，包括特殊紅牌、豐收願望、變化之書。當中以特殊紅牌打 deck 大量投入嘅卡牌。超級火焰師 EX。哇！能量回收咧真係 OK。好啊。有冇？大家要有啲信念。我諗住隻獅子。冇錯。咁啊，仲有獅子。好。有大針風。小獅子。小獅子，小獅獅。都係全白卡喎。小獅獅。場地卡。場地卡。零鏡塔。有。王子花葉替。王主花葉替 ，thank you。有。雷系嘅 Pokemon。雷系嘅 Pokemon。有咩係雷系？今次忍者飛船裏邊咧有4隻雷系嘅 Pokemon， 包括電飛鼠同埋電龍家族啊。咩嚟啊 ？OK。有啊。電飛鼠。電飛鼠。電飛鼠。鋼系。鬥系嘅 Pokemon。鬥有冇鬥系？有啦。冇啦。
哇 wing 都唔係幾好彩喎，巧妙咁樣避開。森哥嗰4包，誒好啊，大家開埋佢啦。開埋你嗰4包。多謝森哥。係森哥。唔使係，大家玩得開心。你哋開唔到 SL 就喺我嗰剩翻5包度啦。AR，哇4百啦，曳啊你！佢仲要攞埋。哇攞埋瓜頭蛙，喂你哋好曳啊喂，又引蛙又瓜頭蛙啊！你嗰咩嚟㗎？QR 啦。喂！喂點解有2隻㗎？哦係。哇！啊唔係，呢個應該係我哋價值組合裏面嘅10包產品。哦。誒啱啱好啊！我呢度有6包，即係其中1包係保底啦，係咪？係 OK。不如1人1包啊！嗱，大家講翻句2週年嘅祝賀説話先啦。2週年長做長有。你1包。多謝。三個會越嚟越多 view，然後越嚟越多人 follow 住10萬。哇！10萬哇 ！OK， 我好想俾2包你。之後越嚟越多人加入3木道館。哇 OK， 道館越做越長啊！越做越長，好啊，多謝。咩係長青道館、旗青道館、3木長青道館。咁啊，森哥呢5包裏邊有 SL。OK， 好 OK， 我哋一齊開燈好啊！我今日嘅第1包啊，我係睇下保底喺邊個度啊！多謝卡到謝場俾我哋一齊開卡，多謝。上次 M3 開卡嘅比魯 SR Giveaway 最深刻係你嘅留言啊！撳完 like 快啲 DM 我啦！另外介紹下呢條 M4 開箱影片都好刺激㗎，嚟緊會出下集，推介大家興奮重溫。記得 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。中意依集影片你記得 share 埋俾你嘅朋友啦。好啦，三部道館今集就嚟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，拜。有啦唔係，好齊啊2、都唔係啊。 3，睇到㗎啦應該。我哋裝下佢哋。邊個？冇啊。邊個？喺嚟度，喺邊度？係 Window 咩？哦 ，Kiss 講笑。電飛鼠。電飛鼠。喂，我想講我呢盒超級爆配，有2張 SR 同1張 SAR。你係咪開咗我俾你嗰度啫？